婆婆，今日你煮咩俾我食啊？梗係有你最中意食嘅番薯葉同埋白斬雞啦。咁聖誕節你有冇返嚟啊？婆婆煮九大簋俾你食啊！哎呀，我嘅乖孫女啊，食飽未啊？上次睇你好似瘦咗嘅，記得食嘢啊！而家婆婆老咗咯，冇咩行得喐咯，煮唔到嘢俾你食啊！你自己要照顧身體啊！工作唔好咁大壓力，祝你順順利利啊！婆婆愛你啊！